说话，你同我咧就人到中年啦，吓、嗯，即系男士一个情感世界咧就好微妙噶。而家后生十几岁添啦，吓、嗯，咁、嗯、我哋十几岁仲系啊，即系幻想嘅啫、嗯，幻想拍拖。咁啊，到廿零岁咧就真系即系拍拖啦 ，take action 噶啦、嗯。如果廿零岁都唔 take 唔到 action 咧，咁就下半身都坎坷啦。咁嗰个情感世界会系点咧？嗱，我成日觉得咧。好多時咧，我哋對男人嘅了解咧，一言以蔽之，鹹濕咯咁樣，即係佢總括咗男人。咁啊，對男人嘅情感世界咧，其實係有少少one dimensional 啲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其實男人嘅情感世界，其實我覺得要界定嘅、啊，即係揾笨啊，黃子華又好，即係嗰啲歪理啊，即係已故嘅黃沾都有個歪理係咩咧？話睇個男人鹹唔鹹濕好簡單，佢有性器官就一定鹹濕嘅咁啊！即係呢個係歪理嚟㗎啦。鹹濕同唔鹹濕嘅定義咩？好清楚。你見到所有女士，你都流口水想同佢上床嘅，即係見到靚女又好，身材又靚好，你想同佢上床嗰啲叫做鹹濕。但係你見到女士冇反應嗰啲叫性無能。嗱，老實你搞清楚，你對你自己對一啲特定嘅女士，你真係中意佢嘅，你最後尾都想同佢上床，嗰、那個唔係叫鹹濕，呢個係本能啊嘛。所以嗱，呢個係混淆不清嘅嘢嚟㗎。咁所以咧，嗱，我想講咧就係話咧，其實男人嘅情感世界咧又唔係咁 one dimensional 嘅，會隨著佢個年紀咧會有所變異嘅。咁所以成日都講話啲女人話：哎呀，因為你執嗰男人翻嚟嘅時候咧，係喺佢唔同嘅情感嘅領域當中咧，佢係表現得唔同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先講下二十零歲嘅時候啦。咁當然啦。我哋嘅二十零歲同而家二十零歲或者有少少差異。我就知而家二十零歲已經未老先衰咯。我哋咧已經即係廿零歲，好似我哋四十歲咁樣噶啦，係咪？但係咧，其實都有啲共通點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廿零歲嘅男士咧，我覺得咧喺一個叫做啱啱開始，佢都會有愛上一個女人嘅情況嘅。嗱，無論如何點都好，愛上一個女人喺二十幾歲嘅時候咧，同四十歲嘅時候係有啲唔同。二十幾歲嘅時候係會激烈啲嘅，大家都話無論男女都好啦，係咪陷入一個叫熱戀嘅情況咧？多數喺二十幾歲，好少發生喺四十幾歲，即係熱戀呢種情況。除咗一啲好特殊嘅例子之外咧，而當即係理性咗，包袱多咗啊！四十幾歲係啦，佢能夠深愛一個女人嗰個嘅能力咧，會係低。所以富貴門係唔啱嘅，女郎我係四十幾歲咧，可以即係拋妻棄子咧，即係佢中意嗰個舊情人咧，我覺得呢個係好艱難嘅嘢嚟嘅。咁編劇可能就係即係未富貴過啊嘛，所以唔知咯，所以就話咁啊，冇乜對男性嘅了解啦嚇。咁所以咧，二十幾歲嗰個男士嘅情感世界咧，就係會相對咧會比較即係深情一啲啊，對一個關係咧，唔係深情喎，激烈啲啫係嘛，深情啲反而四十幾歲喎，真係我覺得。咁我用錯字眼，係激烈一啲，同埋我會覺得係會專注，即係不顧一切。係啦，嗰只啊嘛，係嘛？即係但係四十幾歲就哇好多一切，所以要顧下嘅咁樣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候嘅男人咧，會表現出咧，當然啦，係比較佔有欲強啲啊，孩子氣啲啊，嚇嗰陣時嘅男人唔係最正嘅男人啦，當然即係因為咧未有老味。未有，同埋咧，佢會對一個女性咧有一啲不切實際嘅要求，佢可能咧。甚至比女性咧更加可能個嫉妒心更強都唔定，因為女性好，你話女性嫉妒咧，我廿零歲嘅時候，個男性嘅嫉妒心係強過女性嘅。係啊，因為女性有本錢唔嫉妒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靚，我少少嫉妒你啫，你咪要個第二個啦咁樣啊，冇所謂。但係一個男性喺廿零歲嘅時候咧，佢無論幾風流倜傥、幾靚仔都好啦，都係忍受唔住自己嘅女朋友咧，即係同第二個男仔講多兩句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嘅男性咧，佢嘅行為表現嘅方式咧就會比較操控啲啦，嚇，同埋咧會希望咧一日廿四小時最好就廿五小時一齊啦。啊，所以睇咧就睇你真係點睇嘅嚇，即係究竟佢成日叫你你啊翻到屋企就俾個電話我啦，你臨瞓前又俾個電話我，發個短信俾我，咁你如果做個女士講喺搭緊堂嘅時候話，哇個男仔真係好關心我咁啊，但唔搭緊堂嘅時候，佢仲咁操控我，咁其實即係兩者皆是。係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呢個時候嘅男性咧。可能咧會俾人覺得係煩厭一啲嘅，即係俾佢個女性朋友咧會覺得係煩厭一啲。你頭先話，哎呀搭堂咪咩？
答極都好啦，即係如果係嗰個男性係真係會係有一啲咁嘅即係操控嘅表現咧，其實點都好啦，你會開始覺得係啊，好似好束薄啊。即係如果你講釣魚為例咧，廿零歲嘅男性咧，只能夠喺嗰個碼頭嗰度咧，用個八爪鈎咧就戳泥媽，即係即戳即上，即煮即食啊，即係釣大魚咧未到佢啦，因為佢唔識收放嗰啲咧，佢仲未得嘅嚇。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嘅男士咧，你作為一個佢嘅女朋友咧，咁你可能咧就要 pay 多啲 attention 俾佢啊，或者係叫做俾多啲嘅一啲叫點講咧，俾多一啲嘅信心佢啊咁樣咧，咁可能一個關係就會好啲。咁但係如果呢件事發生喺個男人卅幾歲咧，咁就唔啱噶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嗱，一個廿零歲嘅男仔，通常如果能夠追一個咧，即係比個年紀細啲，即係細三至四年嘅女仔，就可能成功機會高啲。如果同年齡嘅話咧，因為通常女性就比較早熟啊，咁就發覺哇，呢個男士唔係好掂啊嚇，即係仲細過我細佬咁點得嘅啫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你要揀咧，即係廿零歲嘅時候要揀個即係細你兩三年好啲啊。如果揀個家姐咁另作別論嚇。